大家好，我係蔡師傅。今集咧就會開始咧喺個熱水爐位嗰度咧就攞個數咧就過去花灑位啦。咁首先咧我哋就要喺個鐘嗰度咧就攞過去500咧就攞翻做個花灑位。畫完個花灑鐘位之後咧，咁我哋左右咧要各派100嘅。咁啊攞完100之後咧，咁我就好似上集咁講啦，我哋喺條企身嗰度咧就一次過咧就攞翻啲數啦。咁我哋由熱水嗰邊開始做啦。咁首先睇翻正嗰條下700嘅地台線啦。咁啊對正咗700之後咧，咁我哋離地1000咧就係個花灑掣。咁啊然之後下邊個4分曲咧，我哋咧就係要攞620嘅，咁就畫一畫佢啦。畫完熱水之後咧，咁啊到凍水嗰邊啦，一樣啦嚇，700就對翻住，就畫翻嗰條橫喉咧，就應該咧係520嘅。咁呢度咧就標記翻佢啦。咁1000嗰度咧就標記翻一樣啦，係個花灑掣啦。標記咗咧啲配件嘅高度啦，咁然之後咧我哋咧就要開始咧喺呢度咧個牆頂咧就攞翻個數啦。咁大家要記住睇清楚張圖啦。咁啊個花灑掣咧就離地1000啦。咁啊咧呢度個4分曲咧就唔係咧就由隔離嗰度攞出嚟嘅。咁我就對翻正牆頂攞落50，咁啊係個內瓦曲鐘啦。咁然之後咧再攞低咧就750，有咗橫喉嘅高度之後咧。攞完左右兩邊之後咧，咁我哋正中間呢度咧，其實要攞一隻碼嘅，咁我哋就大概咧就做一個分鐘啦。咁啊標記晒啲高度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開始攞平水尺咧就間翻落去咧，就畫晒所有啲點位出嚟啦。咁啊要轉窿嘅位咧就畫翻個圓圈標記佢啦。咁啊然之後咧就再間落去啦。搞掂之後咧，就去到另外一邊凍水啦，一樣啦，咁間翻落去啦。若果你唔想咁麻煩嘅話咧，你可以攞拉尺去畫都得嘅。用熱水嗰邊咧，攞翻200咧，去凍水嗰邊咧係一樣可以嘅。畫完底下邊嗰兩個4分曲之後咧，咁我哋記得攞個100咧，就畫翻隻馬位啦。咁啊畫完馬位之後咧，咁你可以用平水去攞翻個高度啦，咁啊用墨線去攞咧又可以嘅。咁啊底畫晒之後咧，咁啊唔好漏咗上面嗰條啦。咁我哋咧就攞平水咧，由中間點咁啊揩翻條線上去，然之後畫埋隻馬位。畫完個頂位之後咧，咁啊記得咧攞翻100咧係隻馬位啦。咁啊現場市場咧，因為啲場地咧係翻用嘅，咁有機會咧啲窿咧係散晒嘅，咁啊變咗如果散咗嘅話，咁啊攞上攞落少少咧就轉低佢啦。咁今集咧就分享係咁多啦，拜拜。